你諗唔到喺珠海唔使120萬就可以買到空中別墅，買一層送兩層啦！睇到未？嗰邊咧就係珠海情侶路海景啦，天氣好咧可以望到深圳前海同埋香港嘅大嶼山啦，有山有海啊！呢度咧後邊就係貝山啦。我哋而家送呢個平台咧，大概係82方島啊！你係感受下呢個平台82方島啊！呢度咧就係珠海嘅山啦，唐家灣山。而家係天台，咁啊再落去下邊仲有2層嘅。總共做咗7房7衛俾你啊！呢個空中別墅正唔正啊？哇，過嚟感受下，落到嚟咧呢一層咧都係全送嘅，因為房產面積先120平方啊，佢嘅空間利用嘅達到300%以上嘅使用率。嗱，呢個2層咧整咗個套房啦，過嚟感受下，哇！呢個套房通透嘅喎，呢度係淋浴室哇，仲可以整咗瑜伽房啊！呢度咧2米大床安排晒，收納過嚟呢邊，仲有個露台做咩咧？可以打高爾夫啊！見到未？高爾夫都係可以睇到佢嘅呢支高爾夫桿。哇！過嚟睇下，呢個2層咧就有2間房嘅。而家呢一層係全送嘅，同埋天台係全送嘅。嗱，呢度仲有一個套房啊！套房嘅景觀咧，哇，都係可以望細嘅。你見到呢啲家私啊，全部打包噶啦，拎包入住啊！原價喺800萬左右，而家大概係650萬，攞低啦。首期110萬左右就去收樓入住啦。呢一個頂層複式正唔正啊？而家入到呢一層咧就係第一層噶啦，電梯到嘅30樓呢一層啦。嚟門口睇下，呢一層咧就係計入房產證面積嘅。嗱，佢個交樓標準非常高嘅，你睇下呢個 yellow 嘅密碼唔鎖啦。嗱，呢度入門有個玄關，呢度仲可以做個茶室，2個露台嘅喎。呢個戶型真係正，呢個茶室推開個露台都可以觀到海景嘅。咁最接嚟參觀下呢個1樓嘅戶型啦。嗱，呢度係餐廳位啊，做4人台、6人台得啦。嗱，仲有飄窗啊，做個通透。呢度廚房，見到呢啲碗筷凳啊，呢啲背景牆啊，全部係交好做好俾你嘅。因為係23年啱啱裝好修嘅，都係個次生房，未入住過嘅喎。110萬買得哇咁靚嘅佢嘅，哇！你睇呢個門好重手喎，哇正啊！佢過嚟睇下呢個露台。觀景露台睇別墅睇海景，遊艇海嘅景觀啦。嗱，下邊呢一層咧仲有4間房喎。嗱，呢度做咗，呢度可以做個儲物室，嗰度有個廁所嘅唔睇啦，就睇下小朋友房啦。呢度有個工位啦。嗱，仲有呢邊仲有間房，2間房喺呢邊，可以俾長輩使用啦。一層咧做咗4間房喺呢度，總共做咗7房個戶型喎，正唔正啊嚇？你話81萬喺珠海市區情侶路唐家灣就可以搞掂到空中別墅喎，OK 嘛？OK 先生我帶你睇樓。